2025年2月1號，本身只係一晚普通嘅聚會，一班朋友約去一齊食飯，食完飯仲去食甜品，點知出到嚟發現我架車竟然俾人抄咗牌，超級無奈。之後我哋就去咗 Apple Course 度捉蟹，一邊吹海風一邊等蟹上嚟。原本都覺得今晚差唔多可以收工㗎喇，點知去到最後一站先係最震撼，就係喺停車場裏邊，我老公突然間喺我面前跪低。Do you marry me? Yes 仲有花添啊！OK 耶！佢話嫁俾佢。罢休，罷休。photo 你有冇啲咩情深説話要講㗎？係咯，想講下。冇都唔緊要我啦。好開心，係啊！你肯嫁俾我。S 有冇嘢想講下？我好開心我嫁得出。係咁，睇到戒指。哦，恭恭喜晒，恭喜晒鄧生鄧太啊！明星鄧太咗啦已經。係啊，好。啲花係咩？咩啦？買㗎？點解我唔知嘅？今日我話出去賓寧買嘢，就係走咗去買花。嗯，炒你。多謝你啊！我講咗咁耐，已經有求婚啦。嗯，辛苦晒大家，好尷尬啊！唔尷尬。得，近交杯啊！飲嘢啊！我飲咗酒。